好啦話，咁我哋今日咧就繼續分享路加福音啊，第六章。上個禮拜咧就講到啊，即係嗰啲人揾交嚟嗌嘅，咁啊其實即係你知啦嚇，咁啊對主耶穌就不懷好意噶啦啊，因為佢哋嘅地位啊受到耶穌嘅挑戰啊嘛啊，咁啲人聽晒佢講，唔使聽我講，係咪啊？咁啊，正正咧耶穌嚟呢個世界嘅原因就係咁解。嗱，咁啱得咁巧即係今日就係Easter Sunday 喎，咁叫做復活節咁就呢一度都睇到復活節嘅信息嘅。咁到呢度咧，我哋而家就去到第六章嘅12節到16節咁讀一讀俾大家聽啦。今次咧就講到耶穌就要籌佢個班底咯，係啦，要做大事啦。我都話咁好快咁讀一讀，好短嘅啫。佢話那時耶穌就出去上山禱告，整夜禱告神啊，哇，通宵到了天亮咧，就叫他的門徒嚟，就從他中間咧挑選12個人，就稱為使徒。這12個人呢，就有西門咁耶穌又俾咗起名就叫彼得仲有佢嘅兄弟就係安德烈Andrew 咁又有雅各和約翰喎。咁如果你記得咧前一陣子耶穌點樣叫彼得嗰陣時候，唔係有2個同伴嘅，就係雅各同約翰咯。仲有就腓利同巴多羅買，仲有馬太和多馬，仲有亞勒腓的兒子雅各和奮銳黨的西門。啲名咧好 common 嘅，所以咧佢要將佢其他人嘅名或者佢做嘅嘢咧加埋落去，你先識分仲有就雅各個兒子猶大最尾嗰個就係和賣主嘅加略人猶大啦。哇！又係2個猶大，一個咧就雅各個兒子，一個就賣主嘅猶大。哇！真係經典啦。就咁多咯好啦，經文就咁簡單啦咁經即係表面就咁簡單啦。咁有啲咩深嘅含義咧？咁樣咁唔知大家有冇即係如果其實呢個都係出現喺好多地方嘅屋企又有啦，工作地方又有啦，連學校都有嘅噃係咩？呢度就係其實係籌班底，即係起一個 team 係啦。咁咧咁你睇一睇，點解耶穌會上山禱告？仲唔係上山禱告，仲要整夜禱告？仲唔係整夜禱告，仲係通宵達旦咁禱告。咁即係話原來係一件大事嚟嘅，係啦。咁所以咧應該唔會錯啦，係嘛？咁仲有耶穌禱告嘅，梗係厲害啦，係嘛？即係佢同上帝嘅關係簡直係即係佢就係個代表啦。基本上但係佢仍然即係當主耶穌喺地上嗰陣時候，佢都要靠禱告同上帝溝通嘅喎，係啊，佢仲係整夜通宵禱告嘅喎，呢件事大事嚟噶嘛，咁應該唔會錯啦啩，係咪？咁但係嗰12個人裏邊最妙就係最尾嗰個佢驚，即係路加驚睇信嗰個人唔知道嗰個猶大係賣主嗰個猶大喎，點解會揀咗個叛徒嘅？喂，係咪耶穌揀錯人呢？唔會揀錯啫，係嘛？究竟佢個用意喺邊度咧？咁大家要聽聽咯喎。好啦，咁咧佢又唔係揀1個，又唔係揀2個，佢揀咗12個，係啊。咁所以咧就呢個 team 唔細嘅喎而就算現代嚟講啦你譬如一個經理下邊其實都係得幾個人嘅啫。如果你下邊有12個人，其實好犀利下噶。如果你係仲係經理嘅經理咧咁
咁你就可能有好幾個經理啊，譬如話如果你有5、6個經理，下邊又有5、6個人，咁加埋埋都已經一大班人啦嚇。咁所以咧耶穌揀呢12個，哇真係唔係少嘢喎嚇，即係呢個大 team 嚟嘅喎啊。不過咁個大還大啊，即係如果你做過經理你就知㗎啦，佢哋個個都唔同顏色嘅啊，即係 they have different colour 即係話佢哋性格個個都係性格巨星啊。點解聖經咁講啊？嗱，第一嗱彼得咧就喺呢一度可能你未必睇到啦，不過如果你睇翻佢點樣呼召啊彼得去跟佢嗰陣時候咧，其實你知道彼得係natural born leader 嚟嘅，即係一個一出世咧佢就係一個領袖嚟嘅，因為咧你發現佢係大佬嚟嘅，即係嗰陣時佢打魚嗰陣時候啊，雅各同埋約翰啊都係聽佢點嘅喎，所以咧彼得係大佬嚟嘅，喺佢個群中係大佬嚟嘅。咁而彼得咧就有呢度可能冇講啦，不過就可以提一提咧，其實佢係好 impulsive 嘅，即係話佢見到咧佢就即刻做噶啦，即係坐言起行啊嚇嗱。其實喺耶穌成班門徒裏邊嚟講咧，其實有好多都有唔同嘅性格，不過咧有一個咁樣嘅彼得咧就好重要啦。如果你個 team 裏邊冇一個係有 passion 有 drive 嘅話咧，你就好難成事噶咯，因為個個都會坐喺度等啊，都冇人推啲嘢嘅係咪啊？咁所以咧彼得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啊。仲有就係咦，原來佢另外一個使徒啊叫做安德烈啊，原來佢嘅兄弟嚟嘅喎，真兄弟嚟嘅喎啊。咁同埋下邊你會發現咦，有好幾個都係親人嚟嘅喎，即係唔係普通就咁是但湊埋翻嚟嘅喎。OK 啊，好啦，咁啊仲有雅各同約翰啊，佢哋就喺叫西比泰嘅兒子啦，即係話佢哋又係兄弟嚟㗎啦，啲兩個啊。咁喺聖經另外一個地方咧，原來約翰咧佢有個花名，佢叫雷子啊，即係話咧，哇，即係發脾氣啊，即係話哇，即係一發脾氣就好似個打雷咁樣好即係 temper 麻麻地嘅啊。呢個約翰咧就係寫門徒約翰，就係寫約翰福音嗰個，唔係講笑啊！原來佢係好臭脾氣㗎嚇。好啦，咁咧就有兩個正常啲嘅腓利同埋巴多羅買，因為咧呢兩個人喺聖經裏邊冇乜特別描述佢哋嘅喎，咁所以我諗呢兩個都係正常少少。好啦，仲有就馬太啦嚇，即係上兩次都講過啦，馬太就係嗰個稅吏啦，仲有一個多馬，咁呢度都冇乜點樣講，不過喺另外一笪地方咧多馬咧係一個多疑嘅，即係時時都懷疑人嘅你哋都唔係嘅咁樣呢個多疑嘅多馬。好啦，仲有一個亞勒腓嘅兒子就雅各呢個都我諗都係正常人嚟嘅。下邊嗰個就係奮銳黨嘅西門奮銳黨咧即係革命黨，哇！即係又係啲極有性格即係抱不平嘅哇！真係耶穌個 team 真係 A team 真係。仲雅各嘅兒子猶大，我諗呢個都係正常啲噶啦。下邊嗰個又係即係出晒名啦，千古罪人啦，叫做加略人猶大即係如果你講猶大係賣主嘅話咧，最好加埋加略人猶大就清楚啲啦，因為咧即係嗰度咧嗰啲人名唔知點解個個都差唔多嘅，一係雅各都有幾個啦約翰有幾個係啦，連猶大都有幾個。好啦，咁點解耶穌會揀一堆烏合之眾嚟做佢個門徒嘅咧咁頭先講過啦佢唔會錯㗎啦究竟有咩用意咧好啦，咁咧以前一路都講過啦呢啲咁樣嘅經文咧，記住我哋叫生命嘅道生命嘅道嘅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可以喺 apply 喺應用喺你生活上唔同層面嘅事。頭先我講過啦，屋企又有啦，公司又有啦，學校又有啦即係諸如此類啦咁都可以
應用嘅噃。咁而家咧呢度咧就其實你留心啊，未嚟到之前咧，耶穌咪啲人咪即係有人逼迫佢噶啦嘛。其實即係如果你當一盤生意嚟講咧，其實佢做呢盤生意咧真係即係有啲橋咧，因為有挑戰㗎，唔係即係好順利咁就咁啊耶穌做完嘅嘢，咁佢就翻咗上天咁就算啦。唔係㗎，其實佢裏邊有好多掙扎，反而就係正正咧，佢將呢啲人世間嗰啲掙扎咧，就描寫得用真理嚟寫咧，就等我哋有啲學習啦。好，咁第一件事咧就你發現啦，雖然嗰啲猶太人就時時都走去督耶穌而且就密謀去整佢添哇！真係唔係講笑啊！反而咧，如果你話當呢盤生意咧，嗰啲係耶穌嘅客嚟嘅，即係嗰啲咧就係耶穌要去 serve 嘅人嚟嘅 ，people to serve 就係嗰班想整佢嗰啲人，其實佢嚟救嗰班人㗎，嗰班人但係好奇怪，佢哋唔受佢個好意仲要整死佢咁呢個都係夠晒即係戲劇化啦，係咪？第二咁你要做生意，咁你有個 team 㗎啦，就頭先嗰班烏合之眾咯喎就係個 team 啦。咦？佢個 team 裏邊仲有一個係賣佢嘅喎哇！真係即係唔好話出邊有挑戰啦，自己人都有挑戰啦，係咪？到最後係啦，就係賣主嘅猶大係啦。咁所以咧，到係 personal 㗎啦，即係已經唔係再係話嗰啲係公事嚟，唔使理，唔係喎，呢個直頭腰心腰肺喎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得出咧，耶穌喺呢件，如果你當係生意嘅嚟睇嘅話咧，哇！真係頭都大埋唔係講笑好啦，咁咧我就用3個層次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再加埋即係中醫嘅概念咧就係咩咧？嗱，咁中醫咧就佢即係睇得多啦咁聽得多應該咁講咁講咩咧？就話即係如果你做事上心嘅人咧，就傷肝係啦，但係你身邊啲人咧同你有爭執嘅話，就傷心喎，係啦。如果再加埋有一個仲係即係會係你個叛徒嚟嘅，就傷神添哇！真係身心疲具咁傷肝就咩咧？就係佢同嗰啲猶太人嗰個爭執啦因為嗰啲宗教領袖嘛佢將嗰個真正嘅信仰變成一個即係宗教嘅形式咁你明明咧就想將嗰個真理活現俾佢哋睇，喂，唔係咁嘅喎，咁樣做先啱啊嘛，係咪？但係咧人云亦云即係你發現你可能係少數嚟嘅喎喺公司嚟講你想講啲正確嘅事幹，但係大部分人都唔係咁睇即係你啲 boss 你啲客個個都誤會咗你嘅喎咁但係就算你同佢講真話，佢都唔一定明白嘅喎嗱，咁呢啲就傷肝啦即係用猶太人嚟代表呢個角色。好啦，另外一個就係你自己個 team 咯就係傷心咯因為咧咁你係佢嘅上司而家喺耶穌嚟講，佢就要將嗰啲門徒將嗰個功夫教俾佢哋嗱，唔好跟嗰啲人做跟翻佢真正信仰要咁樣做嘅咁耶穌係點教佢哋嘅咧？你要發現耶穌最多都係即係對住一大棚人講嘢嘅啫噃間唔中咧啲門徒就走會問佢喂，頭先你講乜嘢咁樣咁就係咁樣嘅啫喎唔係話有一個 course 你跟住第一級、第二級、第一教佢冇嘅喎咦咁奇怪嘅因為係新教即係佢用自己嘅生活同生命等佢嘅 team 見得到原來係咁樣嘅，原來你講同你做係一樣嘅咁樣好啦，咁同自己個 team 啦傷心啦咁樣，仲有一個仲係督你背脊嗰個嗰個就 traitor 啦咁就係加略人猶大如果你個 team 裏邊有個咁嘅人嘅話，
我睇你唔係淨係傷心啊，連個精神都傷埋啊！所以咧就你可以發現咧，即係呢個就係做耶穌嘅挑戰啦。如果你耶穌係個老闆嘅話咧，哇！我諗你都幾頭痕啊！既然即係我將呢個場景活現俾大家睇嘅話咧，咁你可能會明白多啲究竟復活節嘅意義係乜嘢咯喎。好咯，復活節係咩嚟嘅咧？既然講到復活，即係死唔去咯。鹹魚可以翻生咦？其實生與死即係如果從聖經嘅角度，生與死如果你話反映喺人世間即係生與死喺生命嘅道裏邊反映喺人世間會係啲乜嘢嘢嚟嘅咧？咁當然生與死係真嘅即係真真正正嘅生與死啦但係佢亦可以喺唔同嘅場景有另外一種意思嘅，就係咪怕失敗咧？即係死亡係幾恐怖嘅，死亡好恐怖咁所以咧，好多人都怕死㗎喎咁怕死嘅人會做咩咧？話佢就會積聚好多即係儲埋好多嘢喺度同埋咧就越嚟越孤寒又唔想同人分，因為點解咧？哇我驚我唔夠啊嘛，係咪呢種嘅睇法，即係因為對死亡嘅害怕咁間接上喺地上喺另外一個場景咧，就係怕失敗咯噃，即係話咧，哇失敗咗點算好多人都唔想去諗，就話如果我彎咗點算咧咁樣就係因為呢個可以話大限影響到我哋點樣去工作同埋點樣去生活嘅喎。咁如果話俾你聽，你死唔去嘅喎，鹹魚可以翻生我係證人我死過好幾次啦鹹魚可以翻生嘅話，咦？咁你仲會唔會咁執着咧？唔會啦嘛，係咪？好啦，你係耶穌，要教嗰12個騎呢友，仲有一個係督你背脊嘅添你會話俾佢聽，唔使驚，唔使驚唔使驚淡淡定有錢剩係啦，鹹魚可以翻生你估下佢哋信唔信？我話咧，嗰12個都唔信，或者係未信，佢只係得個聽字咯未去到佢個心裏邊係啦，直至到邊度咧？就係耶穌受難啦啱啱就尋日就 Good Friday 咁咧就從聖經嚟講啦嗰陣時咧就係佢嘅 Good Friday 即係佢嘅大概係禮拜五嘅 evening 啦咁佢就俾人釘上去咁到佢禮拜日復活啊嘛佢總共係3日嘅咁所以咧就3日後復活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喺今日禮拜6咁佢應該就係禮拜日朝早我唔知佢點樣計數嘅總之就我諗前後3日總之係佢第3日就復活，係佢耶穌復活咗之後，佢啲門徒係啦，先咦突然間脫胎換骨喎，係啦，就係咧原來咧耶穌係靠身教嘅既然你話俾你啲門徒聽死唔去嘅話咧，咁你都要死俾啲門徒睇你話俾佢聽死唔去嘅，唔使驚，唔使驚，唔使驚，因為佢哋睇住耶穌做頭噶嘛。如果耶穌唔能夠復活過嚟嘅話，咁佢信嚟做咩咧？亦唔好講啦，佢後邊以後幾千年跟住呢班門徒一個變一個變成信徒嘅話，啲人仲點信落去咁所以咧，如果耶穌喺呢個 moment， 佢就係話俾佢聽，鹹魚可以翻生，係啦，唔需要驚失敗，係啦。咦，原來呢個可以話啦即係當然啦如果你從聖經嘅角度，我哋就話耶穌根本完全表達咗真正嘅神嘅兒子嘅特徵，係啦。佢話咧，如果你信佢憑着佢個名，你得一樣會
復活。咁所以呢，因為會復活，所以我哋就唔會再同人咁計較。咁呢，我哋愛人都愛得舒服好多。而且如果你冇呢樣嘢，你唔會去愛人嘅。點解？我愛你，我幫咗你，我冇着數噶嘛。咁我越幫你，咁我咪越少。點解我咁笨呢？就因為我哋嘅思想就會去到因為我哋冇諗住之後仲有啊嘛。我哋生命咁局限，咁啊梗係為自己噶啦，點會為人呢？而個復活節嘅意義點解耶穌要特登做一件咁嘅事呢？就係話俾我聽，唔係㗎，後邊仲有㗎。當我哋有呢個諗法嗰陣時候，我哋嘅人生就唔再係一樣㗎啦。係啊，咁所以呢，當耶穌同佢嘅門徒同埋佢要服侍嘅人，佢係一個整體嚟嘅，即係話呢，佢個人係一個有復活生命嘅人，或者我哋亦都可以話有永生盼望嘅人啊。我哋睇我哋而家今日嘅生命呢，同一啲好有局限去睇自己嘅生活係好唔一樣嘅。我哋會手鬆好多，亦都唔會太計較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唔會失敗鹹魚可以翻生，就算今日我哋離開呢個世界，我哋都可以繼續同上帝去到永恆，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希望即係喺呢個復活節度，等大家明白復活節嘅意義就係等我哋冇咗嗰個大限嘅恐懼，唔好驚，唔好驚因為我哋好多嘅罪都係因為驚死咗之後唔知發生咩事而產生出嚟嗰個好惡嘅後果咯咁調翻轉頭 ，Don't fear of failure， 呢個先至係最大嘅 risk 即係放膽耶穌話俾你聽鹹魚可以翻生，咁做人係咪舒服好多呢？OK， 好，下次再分享，拜拜。